已經買咗樓嘅香港朋友可以直接話走啦，無謂再蝕多20萬。嗱，咁而家呢 total 70零萬就可以拎低呢一套湖景嘅精裝大3房啦。嗱，望我哋湖景嘅全珠海最靚嘅湖景啦。嗱，呢邊呢仲有好多小朋友喺呢度玩嘅，呢度嘅入住率呢真係 OK 噶。咁而家講緊呢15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啦。嗱，呢度呢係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嘅。嗱，呢邊就係廚房位啦，U 字型廚房，3件套都係有嘅。嗱，可以睇得到噶，冇水你噶，全屋嘅卡冷撐、空調、冰箱、洗衣機。嗱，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係做咗3間房加2個洗手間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度長輩房啦，可以接出去露台望住我哋湖景呢個 view 嘅。兒童房咧就喺呢度啦，啲空間都還可以嘅。嗱，主套房步入式嘅衣帽間。同埋我哋一樣係望正呢個湖景 view 嘅，而家講緊 total 70零個，首期咧都係3萬蚊，月供咧都係2000零蚊就可以拎低佢噶啦。好啦，感興趣嘅朋友咧 call 我等你睇睇。